痛咧就係減輕咗，行路方便冇影響啦，同啲朋友可以約會行下街啊，過返我嘅日常嘅生活。我係陳小姐，咁我咧就係右邊嘅膝頭哥痛嘅，咁都痛咗有幾個月啦。因為佢呢個膝頭哥我傷過嘅，即係以為冇嘢，咁就由佢直至到開始有啲痛啦，有啲臂痛嘅，扯到個大髀同埋小腿都冇力嘅。咁痛嗰陣時都係行路有影響啦，上落樓梯好困難啦，要逐級上，逐級落，望到樓梯係唔想上又唔想落，嗰陣時見到樓梯就唔上，好驚，揾啲路行或者揾啲搭啊咁咯。咁行下又會冇力啦，最惡劣嘅時候都要用支行山杖嚟幫助先至行到咯，死咯！即係行唔到或者要長期要用拐杖，或者最惡劣嘅要坐輪椅，咁好擔心咯。第一次做呢就係即係好舒服咯。睇下你邊一個部分係嚴重翻，邊一個部分咧係需要特別嘅處理咯，咁都好細心咯。做完嗰次咧，嗰隻腳咧就係輕咗好多咯。好奇怪喎，我就係諗住，哇，咁我今晚會唔會又痛咧？咁又冇喎，咁就俾我嘅信心就大咗咯。而家你見到樓梯你唔會驚咯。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